多謝晒咁多位。哇，好犀利嚇！嗱，我見到咧今日咧就係、呢個星光熠熠嚇，群星雲集，再加上咧有好多武林嘅高手咧，而家都喺我面前啦。我感覺咧非常之安全啊，係啊，非常之安全啊嚇。好啦，咁有好多嘅各界嘅宗師咧都喺度嚇。咁多位靚仔靚女咧，我辛苦你哋咧。我哋今日嘅新書發佈會以及我哋38週年昆清武泰拳術社咧嘅慶典咧，係現在要開始咯喎。咁我仲見到有啲咧好朋友啊，啲靚仔靚女咧就係、陸續咁樣入座。咁我所以咧，而家要有請大家咧係即刻就咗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咁咧陣間攝影師可以幫手咧影多好多靚相咧，再送俾大家嘅。OK， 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咯喎，嗱，今日咧真係星光熠熠啦，武林高手雲集，咁我有請咧我哋嘅許 Sir 咧，係啦，我哋嘅大宗師首先咧，希望佢能夠就座先嚇，因為你實在太多傳媒朋友咧，好熱愛我哋嘅徐家傑啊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咧就係今日嘅大會司儀 Amy 楊家慧教授。多謝晒，哇！見到好多朋友啊，好支持啊，感激感激。係啦，咁不如介紹一